大家好，我係譚海邦，人口政策關注組。而家我身處咧就係屯門嘅 B3X 嘅總站，呢架巴士咧就係深圳灣口岸嘅。咁今日係禮拜日嘅下晝啦，大家都可以見到咧非常之多嘅呢個跨境購物人士啊，同埋水貨客咧喺度咧熙來攘往，咁咧亦都係攜帶住好大嘅行李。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好多嘅行李咧都係超出咗咧法例要求，即係唔可以超過咧呢個0.1立方米或者咧係5公斤嘅。咁咧，大家可以見到係非常之多人嘅。咁啊，而城巴已經不斷係加開嘅班次啦。咁呢條嘅巴士嘅線咧已經變成咧運貨線，或者俾人講話已經變成一架貨車啦。大家可以睇到好多嘅都係拎住好大嘅行李啦。咁啊，掃貨完之後咧，就翻返深圳灣口岸。唔好阻住。我哋可以見到咧，就呢度咁多嘅行李，城巴嗰度咧都係冇執行嗰個呢個法例嘅。咁所以而家都好誇張啊！咁啊，好多屯門居民咧都向我反映或者投訴啦，甚至喺 Facebook 啊網上不斷去批評呢個一簽多行嘅政策咧，導致大量嘅跨境購物人士嚟到呢度咧，係不但去影響北區啦，而家屯門咧已經成為新嘅重災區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見到啲行李全部係超晒重量咧，仍然係可以咧係上車嘅因間。所以城巴係必須咧嚴格去咧執行咧大行李唔可以上車呢個法例。咁我哋亦都好希望咧，即係蛇口嘅居民都明白到你係影響緊屯門區居民嘅生活。呢度係非常之多嘅住宅樓宇，咁啊，所以可以睇到咧，即係屯門已經係被搞到民不聊生啦。可以見到一車一車嘅各式嘅尿片啊、奶粉啊、各式嘅金沙啊等等咧，我哋都唔希望咧，即係呢個大陸嘅居民咧，成日嚟香港買嘢。其實咧有好明顯咧係有法例規定咧，就係每一個人咧帶上呢架巴士係唔可以超過呢個嘅體積嘅。咁啊，呢條龍咧已經越行越長啦。咁啊，去到幾百米外嘅西鐵站，咁啊，亦都見到買尿片啦。咁啊，一抽二掕。其實我哋都唔係話唔俾佢嚟買嘢嘅，不過佢哋嚟嘅數量真係太多啦，多到一個地步咧，好似翻轉成個屯門咁樣啊！可以睇到咧個情況係相當嚴重。咁咧，呢個就係大陸嘅一簽多行嘅政策咧，由2009年實施之後咧。好多跨境嘅購物人士濫用，哇！呢個係相當誇張，呢個係其實係唔應該俾佢上巴士嘅，呢個真係太誇張啦！呢個咁啊，我哋好希望咧買嘢嘅人係自律啦，因為而家呢個仲未到龍尾啊！可以睇到咧係非常之多嘅人係繼續係排緊隊，呢度已經係距離個巴士站咧200米以外㗎啦。咁咧呢度已經見到係有幾百人，咁啊，所以點解屯門嘅居民不斷話唔係北區有呢個問題㗎，屯門都係有呢個問題，就係咁解。仲未行到嗱，前邊已經係西鐵站啦。所以咧，而家個情況好簡單嘅啫，做兩樣嘢。第一咧就係政府一定要取消咗深圳戶籍一簽多行，因為而家深圳嘅居民同埋蛇口嘅居民咧係每日無限次嚟到香港買嘢，呢個對於香港嘅係造成好沉重嘅壓力。我哋亦都覺得香港係承受唔到。屯門亦都係承受唔到嘅，亦都睇下見到佢其實都唔係嚟旅遊，一簽多行原本係諗住係旅遊，但係而家變咗係一個買嘢，當香港係一個超級市場。嗱，呢個係相當誇張，我哋好希望咧，真係唔好咁誇張啦！你哋嚟買嘢都，即係呢個都係唔咁太誇張啦！呢個咁啊，而家就嚟去到呢個西鐵站啦。咁多人。好，終於到龍尾啦！咁咧，仍然都喺度等緊好多。呢度就係西鐵站，咁啊，所以整咧呢條人龍咧，差唔多去到即係300米。咁呢度啱啱排隊有幾百人，所以而家真係需要咧時候去睇一睇各區，因為自由行大量嚟講濫用呢個一簽多行嘅情況，引致嘅水貨客啦同埋跨境購物嘅問題。